大家好，我係 Popterling 嘅 Cruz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何文田嘅半山睇一個3層複式嘅大宅。何文田澳門，實用面積3549尺，4房4套間隔。推開大門，首先經過呢個極具氣派嘅大玄關，係一個好好嘅緩衝區，將帆漂留喺門外。入嚟客飯廳，第一眼吸引你嘅並唔係啲咩花巧設計，而係呢個極度實用嘅方正開積。呢種空間感喺市區新樓嚟講係真正嘅奢侈。同層仲有一間客人套房，即使係招呼親朋戚友，大家都有足夠距離。廚房配備頂級家電同中島備餐區，煮咩餸都可以得心應手。出翻玄關，沿住樓梯行上一層就係屬於家人嘅私密寢區。呢層有3間套房，私隱度極高。大家睇下呢個主人套房，空間大到可以發揮無限想像。設計師已經預留咗位置俾你打造一個大型衣帽間。呢度仲擁有私人泳池，喺自己屋企入邊游水，呢種生活享受，夫復何求呢？再上一層嚟到最高點，1003尺嘅天際天台，可以居高臨下望住中九龍景色。想親身感受呢份與別不同嘅氣派，即刻聯絡我，幫你安排參觀。